自己人嚟嘅大佬，就嚟啦，我哋傾緊單大鑊嘢。入嚟啊！大佬，嗰個邊個嚟嘅？佢係我廣州嘅死黨嚟噶，佢叫阿晶啊。哦，咁即係全部自己飲啦。大佬啊，繼續講啦。我嘅計劃係械劫匯豐銀行。阿晶啊，今次我哋發達啦！冇錯啦，我同阿彪咧就夾過晒啲環境噶啦。到時你兩個咧就喺門口嗰度把守，一個係揸車，一個係睇水。我同阿強咧就負責封鎖晒前後門嘅保安，阿彪咧就挾持大堂嗰個經理。諗得好。咁邊個去攞錢啊？係喎，邊個去攞錢啊？喂，睇嚟我哋人手唔夠，呢個計劃要擱置咯。咁又唔使，我哋可以搵間細啲嘅分行去做世界嘅啫。等我諗下先，又不如恒生啦。恒生都好大噶。跑埋你嗰間好細嘅咋，得一個阿叉喺度咋。到時咧唔單止有人手去攞錢啊，仲可以突一個人出嚟咧招呼大堂被挾持嘅顧客添嘛。諗得好，係啊，諗得好啊。喂，你有冇預備槍噶？嗰個阿叉我知啊，好大噶喎。槍？冇啊。吓，不過你咁夠坡，我諗住你徒手同佢搏噶咋。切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自己唔搏，搵我搏，好難啊！喂，咁呢單嘢咪又要擱置？咁又唔使咁冇心機嘅。你驚風險大嘅，搵間冇咁勁噶啦。邊間？街口嗰間米鋪。唔得，嗰間米鋪成日賒數俾我哋噶，點留得手啊？咁又係喎。哦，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。既然唔可以揚名四海嘅，不如學下非洲大笨象咁，呢埋靜靜死咗咪算數啦。想出名都唔一定要打劫嘅。啊？點解你唔試下除晒衫褲喺尖沙咀跑個圈呢？包你聽日見報。係喎，係你個死人頭，4條老嘢徐清光四圍走，用咩冷傷風噶？靚仔，我覺得你好串喎。大佬唔使咁勞氣，我有好主意啊！咩好主意啊？阿晶哥好打得噶，佢隻右手好勁抽噶。只要你哋肯收佢做徒弟，教翻佢2招，帶佢打世界自由搏擊大賽，到時攞到冠軍咯，咪可以揚名四海咯，仲有1000萬獎金添啊！喂，有得諗喎。我睇都唔好揾隻我嚟搞咯啩。哼，你即係睇小我哋啫。我唔係咁嘅意思，我只係覺得4位仲年輕，仲有大把前途。我老啦，你教我盞嘥時間嘅啫。串我哋咯，執佢。天女散花，黃狗射尿，老鼠門吉，哎呀，唔會搞出人命啊嘛！你唔願意做我哋徒弟係嘛？我偏要做你師傅，吹啊！叫師傅咧，用唔叫聲師傅。知道。